大家好啊，星期二得到，今日系二零二一年六月十三号星期日啦。嗱，今日同大家讲下咧，呢个大陆咧发生咗一件好离奇嘅事情啊。嗱，大家都知道啦，呢、這个科兴疫苗咧系令到世界咧为之震惊嘅。咁尤其是香港啦，系咪？咁啊，好短时间死咗好多人。咁唔单止系香港，喺譬如系呢个叫做咧诶智利啊。 土耳其啊，有好多地方咧打咗科興疫苗咧，亦都出現咗呢個叫做打針啊疫苗打咗之後咧，唔單止嗰個病情咧冇控制，而且咧感染率咧係仲係高咗嘅。嗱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大陸竟然啊係無端端傳出解放軍要喺呢個夏季啊，全體咧二百萬軍人都要打科興。嗱呢件事咧，聽到咧～ 覺得令人匪夷所思，呢個決定究竟係邊個做嘅呢？嚇點解要對解放軍嚇下此毒手呢？嗱、啊，我哋咧真係要同大家分析下嚇、啊。好啦，咁啊，講支持記得支持六部曲嗱，咁拉、like, 點擊廣告、堅持性留言、社交媒體 share、通擊五毛、訂閱我哋嘅 P 台同埋星期二日報後備頻道，越費贊助嗱、啊。好啦，咁啊，新聞要同大家講講嗱，啊這個、呢個咧。 誒而家誒網友啊就披露其實咧在上面有啲咁嘅消息傳出嚟。嗱，中國軍人咧係被下命令要大規模接種疫苗，而且預計二百幾萬嘅軍人咧將喺今個夏天全部接種完成。嗱，佢哋嘅咧原來全部都係集成單隻叫做北京嘅科興疫苗。嗱，咁啊網友咧當然有人質疑啦，係咪？因為中國疫苗啊，尤其是阿科興咧，佢嘅安全係備受全世界質疑。 今日有網友就表示啦，嚇一個外國嘅網友佢話：，哇，打咗啲科興，唔怕解放軍大規模死亡咩？咁樣仲點樣收復台灣啊？好啦，嗱，咁啊呢依件事咧，啊就有人出嚟咧就話啊，佢佢目前咧根據呢個軍方消息，嗱咁佢哋都話咧，解放軍其實年初已經開始打噶啦，咁啊目的咧就係、是、呢個科興疫苗，咁呢個咧。 好多時候就係咧有藥廠滲出嚟嘅消息，嗱，因為科興咧做大生意，今年咧原來賺咗七十億佢話咧，就係咁易就都賺咗七十億，咁嚟緊咧會賺得更加多嘅錢。嗱，咁啊網友亦都發布啊，呢個解放軍啊叫做咧聯勤保障部隊第九零八醫院呢個新冠疫苗接種點係召開動員大會，嗱咁啊動員呢啲解放軍咧就去打針。好啦，咁啊呢個咧。 當時啊，係有呢個叫做咧誒預防呢啲接種證明嘅，咁佢哋咧就係有好多嗰啲軍人咧都要接種去打啦嚇，咁啊當然軍人嘅家屬都要打埋。好啦，咁啊當然咧亦都首先有人質疑係咪呢個科兄啊嚇為咗佢咧幫佢 sell 咗啲藥，咁而咧就揾解放軍嚟呢個叫做咧誒做教飛啊咁樣。嗱咁呢個樣嘢咧，我哋當然唔排除有個可能性啦。嗱好啦，網友披露。 科興疫苗咧好多副作用嘅，係有甚至導致咧就接種者死亡。嗱，咁啊最新咧，據説係有一名軍人，佢就打好打咗科興疫苗之後咧，即刻休克，跟住咧被送去醫院搶救。咁啊費用咧唔單止啊冇得報銷，全部都要自己揞錢啊，其實同香港一樣。咁啊有晒冇賠。好啦，最後咧醫生咧就宣布佢心臟衰竭，啊咁咧就被要求咧就轉醫院。 咁而家咧，佢説係生死未卜噶，因為一個禮拜已經冇再更新嘅微博啊。咁好啦，呢啲咧，佢就話啦，解放軍部隊裏面啊，好多啲即係啲僆啊，新入啊嗰啲叫做啲新兵，又或者咧冇乜背景嘅新兵啊，佢哋咧打咗呢啲疫苗之後咧，好快就銀牙出血啊，甚至乎咧就腦出血死亡。咁啊，有啲咧就身體好啲就冇事啦咁樣。好啦，咁網友有個評論就話啦。 有啲人咧喺青島某一個艦上面，青島艦有邊幾隻啊？嚇，遼寧號啊，山東艦。咁佢話咧，而家咧就唔俾人哋咧就打呢只疫苗，因為咧太危險啦，呢個係軍事機密啊。咁當然啦，究竟真係打咗定係未咧？咁樣嗱，問題咧其實係出自喺中國軍隊嘅腐敗。大家知道啦，打呢啲針咧係一劑大生意，一劑二百幾。 系咪要打兩劑先認為有效？咁啊，成四嚿幾水啦！嗱，你打五嚿水，一萬人打就五百萬噶啦，十萬人打就五千萬，一百萬人打就五億，二百萬人打係咪有十億啊？打一針就十億嘅生意，喂！呢单吊個個都想攞嚟做，俾國藥邊個俾得勇多，邊、那個俾回扣，嗰個咪又得攞咯，咪就是、判俾你咯。 嗱，共產黨咧，大家都知道佢哋嗰種腐敗嘅。嗱，我哋咧唔會，你其實唔係我哋咧，大家唔會喺外國任何一個國家咧見到佢嘅軍人咧，裏面嗰個少將啊、嚇上教啊呢啲咁嘅軍銜咧，係靠唱歌跳舞嚇或者靠同呢啲領導上床而得到嘅。而中國嘅軍人咧，當當然係女兵啦，咁男兵可能都有嘅嗱，我唔肯我唔肯定嚇，可能都有。 咁好多呢啲咁嘅女女兵咧，以主要係依靠唱歌跳舞啊，或者咧依靠呢個出賣色相咧就去升職啊。咁當然我唔係話彭麗媛啦，彭麗媛應該冇份嘅嚇。啊，佢有唱歌，但係應該就冇冇咁嘅需要嘅啊。咁但係咧有都唔知啊，呢個世界係好難講。嗱，我哋見到咧好多呢啲解放軍咧民工團有嘅時咧，好多女少將嗱，上將就未升到嘅，但係咧好多女少將。 呢啲咁嘅笑像呢，即係攞出嚟呢，係真係笑死人嘅笑。人哋嚇美國嗰啲咁嘅笑像啊，或者上教啊，或者宗教啊咁樣呢，就係講佢呢，誒服役以來誒幾多小時嘅呢個飛行訓練，揸咗幾耐嘅戰機，去過阿富汗服役，去過伊拉克服役，打過幾多場仗啊，或者有有份簽敵。而中國呢啲咁嘅笑將嚇、啊，真係得講笑嗰個笑啊，就係、是、呢。 唱歌跳舞啊，同女領導上床，啊，又或者咧係做咗好多呢啲叫做文藝工作，咁呢啲咧只有中國獨有嘅，其實全世界都冇。嗱咁呢樣嘢咧，除咗係呢個解放軍嘅腐敗之外咧，另外仲有嘅咧就係呢個叫做咧係總以前咧總裝備部同總后勤部兩邊咧就爭生意喺度搶啊，因為咧係一個誒大生意嚟㗎嘛，你諗下啦。 買軍火或者咧採購一啲後勤嘅裝備，所以咧有總後總，又又有呢個就總裝總後係咪？佢哋咧基本上就係咧不斷喺度發財，因為你去買一嚿嘢或者你去買一堆嘢翻嚟供應俾全黨全軍嘅，淨係一買命買頂綠帽啊，都要買幾百萬頂啦，即係解放軍戴個頂帽係綠色嘅嘛係咪？是 咁冇講錯啦，係但買買買頂綠帽，咁換衫嗱，仲要買被咧，解放軍摺被，大家知道咧，全世界聞名。咁係咪被都要幾百萬張啊？每一樣嘢乘以二三百萬，都係一筆好龐大嘅金錢，係咪？咁啊，仲有啲章啊、揮啊、啊各各方面嘅物資。咁當然咧，武器亦都一樣。啊，大家都記得啦，記唔記得呢個叫做咧滿清嘅時候修建怡和院啊？ 颐和园系我哋用用啲咩去修建嘅？用北洋舰队嘅军费啊嘛！啊，当时连慈禧太后为咗起颐和园啊，据说吓呢、這个据说就吓、是、就将呢个北洋呢个海呢个水师啊啊，里面嘅军费咧抽咗部分啊，就爱嚟起。咁當然咧，去到打仗嘅時候咧死火啦，裡面咧冇炮彈喎，咁點算啊？ 係得、哎、軍人呢，醒目軍人呢，即時諗到用糞便呢嚟代替。唉、哎，啲屎你諗下，一篤屎打咗落日軍身嗰啲船隻度，哎呀，真係嗱嗱聲要抹啊嘛，又要洗又要抹啊。你諗下係咪可以打贏啊？結果日軍就你篤屎都未打去，人哋已經將你呢拋決啦嚇。咁啊，所以呢呢個北洋水師幾乎被全籤嚇。嗱、啊，呢啲事呢係到到而家原來都仲有。 點解仲有咧？就係、是、中共裏面咧，有幾多嗰啲唔合格嘅呢啲咁嘅軍需嚇，唔、啊、合格嘅呢個叫做鋼材，例如呢個打印度，佢哋嘅装甲車竟然一嚿石頭就係打穿，係嘛咁渣，而咁咁啊，梗係容易死啦。咁而打針都一樣，大家諗下啦，注射一啲疫苗，全軍都去打，要使幾多錢啊？最少十億八億喎，仲有啊，佢哋仲有家屬咧。

收復台灣啊！誒、哎，第二世咯，唔使收復咯，俾台灣收復可能容易啲。好啦，咁呢節咧，暫時講住咁多先，拜拜。